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今日咧又翻到嚟高貴林 Bird Mountain 呢度，帶大家睇下一個由我代理嘅即將會掛牌嘅 townhouse 單位。咁呢個 townhouse 嘅地址咧就係1338 Hames Crescent， 單位號碼咧就係8號。呢一間咧就係一個13年新3房2廁嘅單位，現時嘅叫價咧就係99萬8。咁呢間 townhouse 咧就係一個比較 entry level 入門級別嘅 townhouse， 價錢咧就好實惠，唔使100萬咧就可以買到㗎啦。而呢個 townhouse 位於嘅屋苑咧，就係由 Polygon 打造嘅 Farrington Park。咁喺呢個單位咧望出去咧就係好靚嘅加勒維公園，景觀咧就係相當之開揚嘅。咁由呢度咧行路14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Smiling Creek 小學，行路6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將會喺2026年落成嘅 Bird Mountain 中學。所以對於有小朋友嘅家庭嚟講咧，喺呢個位置嘅話咧，無論去返學或者去公園玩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而家入屋睇下。呢間屋咧就係採用3層嘅設計啦，喺前門入嚟咧就係中間嘅主層。咁喺門口呢度咧，我覺得可以擺放一張細嘅台仔啦，可以方便大家返屋企嘅時候咧可以擺鎖匙啊，或者係擺電話嘅，亦都可以咧擺放一個鞋櫃喺呢邊嘅。咁主層咧就係採用開放式嘅設計啦，就有客廳、飯廳同埋廚房。咁全層咧都係鋪 laminate 嘅地板嘅，同埋咧樓高咧就有9尺。客廳而家望出去咧就係加勒維公園啦，咁大家都見到而家望出去嘅景觀咧就係好開揚嘅，同埋望出去咧都好舒服。客廳隔離呢邊咧仲有個衣櫃，咁呢個衣櫃咧都幾大下，同埋都幾深嘅，可以成個人行到入去嗰隻，就可以咧擺到好多嘢喺入邊嘅。呢邊咧就係飯廳嘅空間啦，咁而家就擺放咗一個 grand piano 啦。不過大家都見到其實呢個空間咧都幾大下嘅，要擺放一張6人嘅餐台，甚至係一張8人嘅餐台咧都唔係問題。飯廳隔離咧就係廚房啦，咁呢個廚房咧就係採用 quartz 嘅台面啦，同埋全部都係不鏽鋼嘅標準 size 嘅電器。咁雪櫃咧就係36寸嘅雙門雪櫃。廚房隔離咧仲有個位咧可以擺放一張細嘅餐台，又或者可以擺放一張書台啦，作為一個工作嘅空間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南北向嘅，廚房咧就係向南嘅。咁向南嘅好處咧就係一年4季咧都有充足嘅陽光啦，特別係冬天嘅時候啦，多啲陽光入到屋咧就可以令到室內咧更加溫暖。廚房咧就連接住一個露台嘅，咁呢個露台咧就有足夠嘅位咧可以擺放一張室外嘅餐台啦，同埋一個 barbecue 爐嘅。我哋咧繼續上樓上睇啦。上到嚟樓上啦，咁呢一層咧就有3間睡房同埋2個洗手間。我哋睇咗主睡房先啦。而呢個 townhouse 嘅 size 嚟講咧，呢間主睡房咧 size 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而家就擺放咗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啦。不過如果要擺放一張 king size 嘅床，加2邊床頭櫃咧，仍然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呢間睡房咧望出去咧就係好靚嘅加勒維公園嘅景觀啦。咁咧再強調下啦，而家望出去嘅景觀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嘅，望到好多綠色嘅植物啦。床尾咧呢邊咧仲有位可以擺放一個櫃啦，同埋電視嘅。大家亦都可以咧將電視咧掛喺呢埲牆上邊啦。咁好多時 townhouse 嘅設計咧呢邊咧就會係衣櫃嚟嘅。不過呢間睡房咧就設計咗呢埲牆俾大家掛電視啦，同時咧亦都預設咗一啲電視用嘅插頭㗎啦。主睡房呢邊咧仲有2個 full size 嘅衣櫃啦。咁穿過2邊嘅衣櫃咧就係呢間睡房嘅套廁啦。喺走廊嘅呢邊咧就有個洗衣乾衣機位啦，隔離咧仲做咗一啲架咧，方便大家擺嘢嘅。喺洗衣乾衣機嘅對面咧就係呢一層嘅第2個洗手間啦。跟住咧就係呢一層嘅其餘2間睡房啦。我哋睇咗呢間先啦。呢間睡房咧其實都幾大嘅，咁而家就擺放咗一張雙人床啦，亦都可以咧擺放2邊嘅床頭櫃。又或者咧可以將呢張床咧褪過去靠窗嘅呢邊啦，咁呢度咧就可以整多啲位啦，可以擺放一張書台嘅。咁同埋呢間房咧仲有個衣櫃。
我哋嘅呢一間 townhouse 咧就比對面嗰啲咧就高少少啦，所以喺呢間房咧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遠處嘅山景、城市景，同埋可以望到 Portman 橋嘅。咁天氣好啲嘅時候咧，望出去咧就會更清楚啦，同埋更遠嘅。第3間睡房咧就比頭先嗰間咧就細啲，不過咧都同樣地咧可以有足夠嘅位咧擺放一張雙人床啦，同埋擺放一個櫃嘅，又或者咧可以擺放一張細嘅書台都得。落到嚟最底下呢一層啦，咁呢一層咧呢度咧就有第2個出入口，同埋咧呢道門咧就去車房嘅。咁呢個車房咧就係一個 tandem garage 嚟嘅，可以前後咁樣泊2架車。咁停放咗2架車之後咧，入邊嗰度咧仲有一啲額外嘅儲物空間啦，可以方便大家擺嘢嘅。除咗車房可以泊2架車之外咧，呢間屋嘅 driveway 咧亦都可以泊多1架車嘅。同埋咧，上邊係有個 cover 嘅，可以遮到半架車。咁如果落雨嘅時候咧，上落車啊，又或者想喺車尾攞嘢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怕揼雨啦。同埋咧，出邊嘅呢條路咧就係一條掘頭路嚟嘅，咁相對嚟講咧就唔會有太多車喺前邊經過啦。褪車出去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安全同埋方便。又或者咧，小朋友想喺出邊玩嘅時候咧，亦都係相對比較安全嘅。間屋咧就參觀完啦，我會喺嚟緊嘅4月19同埋20號咧喺呢度做 open house 嘅，歡迎大家到時嚟參觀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次嘅介紹嘅話咧，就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今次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